咁今日同大家做示範嘅咧就係而家台面擺咗呢隻啦，就係 TW8100，咁就係我哋 Epson 第2代嘅 3D 投影機嚟嘅。咁第一代咧，其實就大家望一望上天花板咧，都會見到第一代嘅機啦。咁可能見個樣咧就冇乜分別，其實咧佢內在咧就有唔同嘅改進嘅。咁有3樣啦，3個主要嘅改進啦。第一啦，咁就係 3D 嘅光度咧就會比舊 model 咧再光多15%嘅。咁第二個改進咧就係個對比度啦。咁以前舊 model 咧就20萬比1，咁而家新 model 咧就32萬比1。咁而家第3個改進咧就係個 3D 眼鏡啦。咁 3D 眼鏡咧就轉用咗個 RF 嘅格式啦。咁以前 TW8000咧就係用個紅外線嘅。咁紅外線會有咩問題咧？其實就會同啲遙控啊或者各樣其他無線嘅裝置就撞咗。以前咧都聽到有啲客人講過話，咦點解個遙控撳嚟撳去都可能冇乜反應嘅？咁就可能因為個紅外線嘅眼鏡嘅關係啦。咁如果而家轉用咗 RF 呢個格式咧，咁就唔會就冇啲咁嘅影響啦。咁另外個眼鏡都輕咗啦，呢副眼鏡其實35克嘅啫，咁大家陣間都可以攞上手稱一稱，究竟有幾重啦。咁另外其他基本嘅功能，好似2400流明同埋480 Hz 嘅 3D drive 咧，都仍然會 keep 住嘅，咁所以做翻個比較乾少少嘅 3D 效果。咁其實投影機就睇好過聽我講啦，咁大家就陣間慢慢欣賞下咁多唔同嘅影片啦。好，多謝。